你唔好再行嚟行去啊，知唔知啊？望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呢段片呢，我都會繼續講翻我喺加拿大遇到嘅得意嘅人同埋事啦。你喺呢邊呢，其實如果你唔住呢個downtown或者係 midtown 或者新手村呢，咁你車呢其實係必需品嚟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考完 G1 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揾師傅去學車啦。咁一開始呢，係諗住上網是但揾個人，跟住就平嘅就算啦。我有啲係 friend 係早過我過嚟噶嘛，佢哋食飯嗰陣時咧，我就講起呢排想學車咧，我啲 friend 就我有個幾好嘅師傅介紹俾你聽啦，佢唔會好惡咁樣對你嘅，因為我都有喺香港學過車啦，跟住啲師傅係真係都真係幾惡下嘅，跟住咧佢搞到我每一堂咧都上到好緊張啦，即係冇享受到揸車呢樣嘢啦，雖然我唔知會唔會享受啦，總之就係我就係覺得好緊張，因為好唔想上，但係因為想揸，所以就要上啦，所以我係好清楚知道咧，我係唔適合跟一啲好惡嘅師傅去學車嘅。呢個師傅咧嘅收費咧係比較平啲啦，就係咁樣我就加入咗嗰個師傅嘅門下，成為咗我班朋友嘅嗰啲叫咩啊？師妹。師傅佢嘅年紀係比較大啲嘅，咁佢淨係識得 WhatsApp 錄音嘅啫，所以咧我第一次聽佢把聲咧都覺得佢都幾 nice 啦。咁佢教車嘅時候咧有好多金句，跟住我哋就會叫佢做師傅語錄啦，同埋咧係勁洗腦，因為佢會成日講噶嘛，所以我哋有陣時成班人聚會咧，開始喺度背誦師傅嘅金句啦。一開始學車嗰陣時咧，咁個人一定係好緊張嘅啦，都唔會夠膽開得咁快啦。即係可能個路寫住50，但係你就淨係你唔知點解你淨係揸30、40咁啦。通常第一堂都係會咁樣，你會驚噶嘛。咁師傅咧就通常就會同我哋咁樣講，彈下先，就話年輕人加油，佢就會用鼓勵嘅方式去叫你加翻適當嘅速度咁樣啦。跟住如果佢想叫你向繼續一個方向行咧，咁佢就話繼續行嘅咁樣啦。跟住到你揸到啊，好似 OK 咯喎，跟住咧佢都會好鼓勵你，就 OK， 靠 OK， 即係嗰啲好老式嗰種笑話。我哋本身咧以為佢係淨係 set 呢幾句嘅啫，咁有陣時聚會咧，即係食飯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個人提起我就好似共鳴咁樣。共鳴成煙。跟點知咧，我哋學車耐咗嘅時候咧，佢就原來係會解鎖新嘅對話嘅咯。咁有一次我哋喺嗰啲小區仔嗰度練轉彎，因為師傅都幾中意帶我哋去嗰啲小社區嗰度練，因為佢話咩嗰啲彎多啲，同埋多啲唔同嘅彎可以試。咁有一次我就喺嗰啲彎嗰啲小社區度揸車練咁彎嘅嘛，跟住咧個師傅咧無啦啦打開窗喎，跟住我心諗吓，冬天你打開窗做咩啊？咁我就忍唔住望喎。咁你知道啦，新手揸車通常你隻眼去邊，咁你隻手就會忍唔住去邊噶嘛。跟住咧，咁我哋望，跟住我隻手咧就開始慢慢咁移，因為越近越即係開始近個腦膊噶啦，我估應該。師傅咧就打咗個大乞嗤，原來佢係降低個窗上打乞嗤咯。跟住咧，佢即刻擰翻轉頭幫我拉直個軚盤，然後繼續望翻前面。跟住咧就開始拍心口就咩啊死師傅仔啦咁樣。有陣時咧喺停車場嘅時候咧，教人落去泊車啦，跟住就開始教啲路面上嘅情況。佢好搞笑，佢有本 file 啦，勁大本，跟住咧入邊就有佢自己手寫嗰啲嘢啦，佢就會打開，跟住咧就開始喺手機度撳段錄音出嚟播俾我聽，跟住咧佢就開始用佢嘅紙筆喺度篤住，佢講到邊 part 咧，咁佢就點咁樣啦。佢自己錄音講到話啊，咁就唔得嘅，佢自己仲會喺度攞住紙筆喺度 no 咁樣啦。跟住嗰段錄音咧，佢通常上堂講完之後咧，佢會想 send 翻俾我哋咁啊，用 WhatsApp send 翻俾我哋啦。咁有一次佢就想 send 俾我，跟住就一邊揾一邊喺度講啊，揾翻嗰個肥貓先，跟住心諗。係，我係肥咗啲，大家唔使叫我肥貓噶嘛。跟住話吓肥貓，我就瞄佢部手機啦，跟住見到佢咧，全部學生都冇 save 個名嘅，全部都係電話 number 咁樣啦。我揾到我啦，跟住就指住啊，呢個咪肥貓咯。跟住我就係啊。咁我哋練車嘅目的地咧係可以同師傅商量嘅，即係唔係你喺邊度起點，你就要喺邊度翻轉頭咁樣啦。咁只要你唔係太遠，冇離開到去教學嘅範圍咧，咁就 OK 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係啱啱好收到
個寵物店嘅 promotion email， 跟住咧佢係可以免費拎到一個 yogurt， 作為一個貪心嘅小狗咧，咁我就即刻上去換嘅啦。咁我就問師傅啦，佢好爽快就話OK 啊 OK 啊咁樣啦。咁我就查埋嗰日我要點樣搭巴士翻屋企㗎啦。咁去到嗰日啦，師傅仲問我有冇開㗎？跟住我仲喺一邊揸車邊好有自信咁同佢講，我 check 咗 Google 㗎啦，佢有開。揸車揸到去嗰個鋪頭啦，跟住我嚟一望好似冇開燈嘅，但係因為呢個鋪頭嗰陣時開咗，都好似同冇開一樣咁樣，咁我就跑過去啦。哇！佢星期日係早收2個鐘㗎，係唔對路啦。跟住嗰陣時個天又黑，跟住又凍喎，跟住我又冇拎到 yogurt， 我真係要喺度等巴士咩？跟住我就擰轉頭，一邊跑向師傅，一邊喺度嗌師傅師傅，佢喺度整緊佢啲車啲唔知咩嘢，我見到佢咁樣，跟住就嚇親咗嗨咁樣啦。佢應該覺得呢個學生真係怪怪地，佢最尾係好好人咁樣將我車翻去我屋企，因為師傅有好多學生啦，好多都係即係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介紹嘅，咁所以咧通常佢第一堂就可能會問你就話你係邊個介紹㗎？嗰陣時我有一個 friend 又係咁啱想學車，咁我就介紹咗呢個師傅俾佢啦。佢學第一堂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話，師傅聽到你個名之後，佢話佢識，佢記得你喎。跟住我嚇，佢咁多學生記得我，但係佢下一句就係啊，佢話咩短頭髮嗰個，跟住我從來都冇短頭髮過。另一個 friend 啦，咁佢平就係好正常咁樣練翻啲路線咁樣啦。咁師傅突然間就叫佢去入油站喎，跟住咁佢見到係明明仲有油，咁佢就問師傅我哋要入油咩？跟住師傅就話唔係啊，咩印度肥嬸出嚟啊，要停低一邊買芒果咁樣啦，佢啲芒果好好食。因為師傅架車係冇導航嘅，咁所以我個 friend 咧都唔知道嗰間嘢。即係佢係一個小販檔咁嘅物體咧，當係，即係佢都唔知係邊一間，佢冇印象係邊一間加油站啦，都唔知個地址喺邊啦。所以咧，呢一個賣芒果嘅印度人就成為咗我哋呢一班徒弟入邊嘅傳說咯。希望我有一日可以食到佢啦。師傅收嘅堂費係9字尾啦。咁作為一個好少用現金嘅人，我每一次都會得到佢找俾我嘅1蚊，其實1蚊都算啦。佢仲有陣時找4個 quota 俾我，咁我收個 quota 嗰陣時咧，我應該個樣係好唔情願收嘅。佢仲因為咧，師傅仲要安慰我話，都係錢嚟㗎，用得㗎。我知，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平時即係日常中好少用現金，就算用現金我都係叫我啲朋友或者同事俾，跟住就 e-transfer 俾佢哋嘅。我係真係冇乜機會可以用到啲散紙嘅，開始喺度數嗰啲錢啦，數師傅找俾我嘅散紙啦，去到9蚊嘅時候，哇！我帶住嗰9蚊去上堂，嗰一堂我係上得勁有自信，話晒我都係一個集齊咗9蚊嘅人，因為我哋係上完堂之後落堂先俾錢嘅，咁師傅咧就慣性先打開銀包，因為我平時都係要佢找噶嘛，打開銀包想找錢俾我，跟住我話師傅你等等，跟住我就喺我嘅銀包度喺度慢慢數翻嗰9蚊俾佢，跟住咧師傅咧仲要呆一呆，即係就話使唔使咁啊？跟住我就話唔係啊，俾你找翻錢俾啲學生啊嘛。喺我放低啲散紙俾佢嗰一下咧，我係覺得成身輕晒，我行路係有風咁樣。嚟到呢一邊就發現香港人其實原來對歧視都唔係咁敏感嘅，即係好似之前咪 U 有一單係咩港盲人落機嘅，咁嗰單嘢就係你出嘅聲明同你高層講嘅嘢係完全唔一樣嘅喎。咁我想如果佢呢壇嘢喺呢邊發生嘅話，我好似可以告佢，跟住然後得到大額賠償咁樣。但係喺香港就好似講完 sorry 咁，佢就咩事都冇咁樣啦。我同我啲 friend 咧都會有印度嘅同事嘅，咁我個 friend 嘅印度同事咧，佢就會每日咁樣同好好心情咁啦，同每一個人咁樣 say hi 咁樣啦。我都唔知佢做乜嘢，佢咧佢就係無啦啦想反客為主，跟住無啦啦佢講 my friend 咁樣啦。話佢應該冇用口音，咪將 my friend 咁 hi 咁樣啦。跟住嗰個印度嗰個同事即刻問佢：你係咪歧視我啊？咁樣跟住我 friend 係心都嚟一嚟咯，因為其實如果佢同 HR 講咧係好大件事，好煩噶嘛。跟住但係好彩嗰個同事咧知佢係新嚟呢度啦，跟住亦都知道佢係冇惡意啦，咁所以就冇事嘅呢壇嘢。我知道呢壇嘢嗰陣時咧，就心諗哇
咁敏感嘅咩？我就會小心啲啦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嘅同事，我嘅印度同事同我傾起佢哋即係講起點頭呢個習俗啦，即係你知啊，咩 yes 係咁樣，跟住 no 係咁樣噶嘛。有一次就傾起，跟住咧我就冇意識咁樣跟住去做啦。咁跟住突然間醒起呢壇嘢咧，我即刻停一停。真係唔敢跟佢哋做任何嘢，真係好驚佢話我歧視。有啲香港同事咧就會同嗰個印度同事喺度文化交流，有陣時咧就教識咗佢講啊，係啊係啊係啊咁樣啦，咁就代表 OK 咁樣啦。印度同事都學得好快嘅，有陣時佢都會識得喺真係啱嘅位喺度講話係啊係啊係啊咁樣啦。有一次我就一邊聽歌咁樣一邊做嘢啦，聽到有人同我講話清咁樣啦，心諗清咁潮，我就見到係印度同事同我講清啦，佢心諗吓，呢個係邊度教佢？做乜教佢呢個字？我就拎低我耳機啦，心諗清乜嘢啊？跟住佢就一邊講話清 noodles， 佢心諗清 noodles 咩嚟啊？跟住咧佢就一邊喺個膠袋度拎咗包麵，跟住就叫我試下。事實一睇，哦，原來嗰個 noodles 係叫清 noodles。我有煮過嚟食，個味道都真係 OK 嘅，就係公仔麵味。除咗嗰個麵啊，佢仲俾咗一包嘢飲俾我哋試嘅，俾大家睇下就係呢一包，呢一包。我諗我到而家啦，我都係未有呢個勇氣去試嘅，因為咧佢上面寫住咧佢係孜然嘅飲品啦。哇，佢就係過期咯。咁 OK， 咁我趁而家今日我就試埋佢。好啊！聞下咩味先，好驚！佢係真係，佢係孜然粉嘅味，係咪真係飲㗎？緊張啊 ！OK， 我哋唔好倒咁多，我哋試下少少就夠啦。咁畢竟咧，有啲嘢真係唔啱就唔啱嘅。佢唔難飲，佢有少少似，佢雖然聞落去係孜然味啦，但係佢係酸酸哋，有少少似山楂、檸檬金桔啊，定係山楂，主要係嗰一類嘅味咯，其實都 OK 嘅。但係你要 ignore 佢聞落去嘅嗰陣孜然粉味咯，有清熱氣呢個功用。如果你哋想試嘅話，可以試下，都得意嘅。仲有另一個印度嘅女同事啦，咁我哋因為我哋有 follow LinkedIn 呢樣嘢，我哋就見到嗰個女同事嘅 title 咧，咁佢現實中咧佢係 senior 乜乜乜 executive 嘅啫，咁我哋喺 LinkedIn 咧見到佢嘅 title 係咁 senior 都有嘅，跟住係乜乜乜 manager， 跟住有個同佢比較熟啲嘅同事啊，就問佢咯，就話咦，我哋有見到你 LinkedIn， 點解你個 title 寫 manager？ 哇，佢嘅答法都真係好神奇。佢嘅答法就係話咁樣公司俾唔到你嘅，你覺得係自己有嘅，你就要自己俾自己。即哇！我覺得第一次聽到呢個咁嘅答案咯。呢個我唔知係文化衝擊啊，定係嗰個人先係咁樣啦。總之就係好搞笑啊！呢壇嘢就係咁樣啦。